而家真係啦，嚴正警告，好冇？帶有啲乜嘢違規嘅食物？我唔知大家今日有冇帶啊？我唔知你而家手上拎住嘅嘢係咪可以啊？有冇人？不如問下啦，有冇人唔理解、唔清楚？其實 lunch 有啲咩帶得，有咩唔帶得？大家有唔明白，不如你而家舉手問啦。原來唔得㗎，我唔知喎。有冇？各位同學，頭先我聽到咧有同學咧竟然咧帶自熱火鍋喺課室嗰度食咧，我聽完之後咧都十分之驚嚇，所以我即刻咧就揾咗班主任啦，揾咗陳培老師啦、鐘老師啦，就喺度研究點解會科 A 會如此誇張的。A 班喺全校嘅心目中都係 role model 嚟㗎啦，你自己唔覺得係你嘅事，但係咧其實喺老師心目中都係應該係一個 role model， 相對地行為學業相對地都係教育，但係咧，我嚟咗已經做踏入咗第9年、第10年，未聽過咁誇張。自己帶拖水食物之前咧，其實都算啦，今次仲咁誇張，帶自熱火鍋根本就係挑戰緊學校。嗱，如果今日仲係咁有興趣帶自熱火鍋嗰啲咧，同學咧，千祈唔好攞出嚟食。嗱，如果咧，我知道咧，每日班主任咧都會咧同你哋幫住你食飯嘅，大部分時間啦。嗱，我哋採取好簡單嘅啫。如果日後再有人違規帶湯水食物，或者失驚無神又話我要咩 Foodpanda、Kinder 唔知咩啦，邊個發現咧？老師班主任咧發現咧，即刻打電話俾你家長。嗰份嘢咧，你唔好食住。你打咗 lunch 嗰個鐘聲之後，你抌咗你手頭上嗰啲嘢啦，跟住去小食部買串魚蛋又好，咩都好啦。我話冇錢啊！冇錢我哋都會打俾家長，借住俾你先。學校有零用現金嘅，借住俾你，聽日開還。當然呢啲咁樣嘅措施唔應該喺科 A 嗰度存在啦，諗都冇諗過。仲有我知道咧，你哋科 A 都容許咧其他班入嚟嘅，大家都知道係唔可以㗎啦，係咪啊？即係點解會發生喺你嘅班嗰度咧？都真係有啲莫名其妙。嗱，我唔想咧，即係你哋咧作為咧學校一啲嘅表率、一啲嘅領袖生啦，好多嘅 leader 啦，我哋 leader 咧，我哋做 leader 㗎嘛，我哋要有自己嘅正確嘅價值觀。最緊要第一樣嘢，學會守規先啦。喺學校學到守規，日後先學到守法嘅，得唔得啊？仲要做一個領袖咧，要正直嘅，唔係講歪理嘅。自己講咁多歪理俾自己聽，人哋信唔信服你咧？嗱，自己好好反省一下，唔想浪費大家太多少少時間咯。而家咧，大家係可以。但係我都校長提咗大家好多個啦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咁多人入到嚟提大家，如果都再有咧，我哋除咗通知家長之外咧，我哋都記住㗎啦。因為已經係咁樣提醒啦，你都仍然要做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咪？嗱，我哋唔希望嘅。